喺呢個影片入面，我哋將會介紹點樣利用均值不等式去計一個式子嘅最大值或者最小值。咁我哋首先睇下解呢類問題嘅流程。咁第一步呢，就係利用均值不等式 am 等於 gm 去揾出呢個式子嘅上界又或者下界。咁然後第二步就係利用呢個不等式等號成立嘅條件去確定呢個式子啦，真係可以計到上面嘅上界又或者下界。咁最後就係寫低個結論。咁接住落嚟，我哋就真係睇個例題，睇下點樣去解決呢一類型嘅問題。咁我哋設一個變數 x 係大於0，我哋想計嘅係 x 加 x 分之25嘅最小值。首先我哋睇翻我哋嘅解題步驟啦。咁第一步就係利用 am 等於 gm 啦。咁我哋複習翻個不等式啦。咁 am 即係相加除以2，跟住 gm 就係相乘再開方，咁就有個咁嘅不等式關係嘅。咁或者將佢稍為變一變，咁我哋就會得到其實 a 加 b 係大於或者等於2根號 ab 嘅。咁我哋就係利用呢個不等式去解呢個問題啦。咁但係喺用之前呢，咁我哋要 check 翻呢個不等式成立嘅條件啦。咁就係話呢兩個數 a 同 b 都要係正數嚟嘅。如果 a、b 都係正數，咁我哋就先至可以運用呢個不等式咯。咁所以我哋 check 翻呢一題係咪真係可以咁用喎？咁啊，睇翻我哋呢個問題啦。咁所謂個 a 其實就係呢個 x 咯，咁個 b 呢就係 x 分之25啦。咁我哋睇到呢，當個 x 係大於0嘅話，x 同埋 x 分之25都係大於0啦。咁所以真係可以用到呢個不等式啦。咁我哋就開始寫我哋嘅解答啦。咁首先第一步就係用 am 等於 gm 啦。咁我要寫翻出佢嘅前提先啦，就係 x 大於0。即係因為 x 大於0呢，我哋知道 x 同埋 x 分之25都係大於0嘅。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均值不等式啦。a 加 b 就大於等於2根號 ab。咁即係呢個填過去就係大於等於2根號。咁個 a 就係個 x 咯。b 就係 x 分之25。咁呢個 x 可以約咗，咁計出嚟即係10。好啦，咁所以我哋就揾到 x 加 x 分之25嘅下界就係10啦。咁第二步我哋就 check 翻係咪真係可以計到個10出嚟呢？咁我哋就諗翻 am 等於 gm 呢個等號成立嘅充分必要條件咯。咁就係話個 ab 要係相等嘅。咁 ab 相等，咁即係話 x 係等於 x 分之25嗰陣，咁我哋就會知道呢個等號係會成立咯，即係呢度係等於10。咁我哋稍微計一計個 x 要係乜嘢咯喎？咁我哋知道 x 等於 x 分之25，咁係兩邊同時乘個 x 啦，即係 x 平方等於25，即係話 x 係等於正5或者負5啦。咁但係注意翻啦，因為我哋本身個 x 要係大於0，咁所以事實上呢個 x 呢就只可以等於正5嘅啫。即係話 x 係等於正5嗰陣，咁個 x 加 x 分之25就會計出嚟係10啦。咁啊，注意翻喎，呢度呢其實唔需要真係代個5入去計啦。咁雖然你代個5入去，你計出嚟都係10嘅。咁但係根據翻我哋 am 等於 gm 等號成立嘅條件啦。咁啊，自動知道即係當 x 等於5嗰陣，呢個大於等於號其實就係呢個等於啦。咁可以直接抽10落嚟，就唔需要計多次。咁然後最後一步，我哋就寫翻我哋嘅結論啦。當 x 係5嗰陣呢，咁我哋就會計到呢條式子嘅最小值呢，就係10啦。咁樣就做完呢個問題啦。咁下面就留咗2個練習啦，留俾大家去自己做嘅。